即係呢個唔單止係講緊移開啲櫃桶啊，或者俾人抄個單位咁簡單。我個單位係俾人當咗係一個垃圾站，屋裏邊有極大量唔係嚟自我單位嘅物品。咁嗰啲物品咧係嚟自隔離單位嘅，因為上邊係清楚寫住嚟自其他室嘅物品。咁嗰啲嘢喺我個單位度咧係堆積如山嘅。我去到嘅時候就即係唔知可以點樣揾自己嘢，因為我嘅東西係喺個地面度㗎嘛。但係我嗰個單位上面咧就 cover 晒一大堆完全唔係我單位嘅物品，我係唔知係咩嚟。本身上翻嚟屋企咧都百感交集嘅，因為始終喺嗰個收到社工通知上樓嘅時候已經知道間屋係嚴重焚毀嘅級別，咁亦都唔預咗有啲乜嘢可以執得翻。咁一路行上去嘅時候睇到個情況都係差嘅，但係上到去見到咁多垃圾嘅時候就我有啲好嬲嘅其實。第一唔被尊重嘅，係啊，即係我第一時間有個疑問就係係咪啲工人以為我已經死咗咧？係咪佢已經收到啲錯誤嘅資訊係個戶主已經死咗啦？嗰個單位啲冇人翻上嚟㗎啦。其他單位啲嘢就可以堆晒過去啦。咁我上到去嘅時候見到咁樣，亦都係覺得詫異啦，即係點解可以咁樣處理啲嘢啊？即係我個單位你都要俾我揾嘢㗎嘛？你堆晒人哋啲垃圾喺度垃圾堆咁樣，咁我點樣揾嘢咧？係咪先？咁我係咯，我係呢兩種感覺咯，係啊，最主要。